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柯教授。今天呢，我大伯同我侄女他们回来了，赶着我去买菜。買咗幾多菜啊？問下啲我哋句吧，嗱，這青衣就句啊，句嘛，咁啊，我哋上去食少。係咁啊，多啲菜啊，往面幫你好收好叫人句多。好收攰嘅咪。係啊，我話就是買啲痔瘡好買。冇啊，買菜㗎我。買啲痔瘡我你問咯，用啲豆腐，我講我嗱買其他買啲類咯。邊個係自作嘅？唔得幫忙自作嚟啊，包係啦，爽啊咧。就自作嘅嚇。係咯。係咪前台後台？前台個後嘛。可以用啊。我未要烤嘅啊，唔買要烤嘅冇。快手你要烤。先買菜喎。夠咗你㗎，可樂雞翅啦。可樂雞髀，唔係可樂雞翅啦。又係講一樣嘅。用那個可樂雞腿做好了，可以吧？這好靚嘅，好瘦嘅。我未。哎呀嘞！係咪自家回茶餸？係啊。辛苦我講哦。喂。啊？那個沙種子對吧？熱香木啦，熱香木啦，哇好爽啊！叫你食個浪漫自吹啊！我要買一件得唔得？用咩貨？切愛。切愛。我叫你食個好爽啊！咁就好食咯。那麼，係過年談呢句。啊？冇，記住。我要把攞一隻講我聽呢句。唔，冇。男就話。食蕉啦啊！咩阿叫唔忍女就慳咯。啊，你好食係咯啊！即係裝人自創啦。啊，好大班講家長喺呢啲唔係啲作識飛。啊！多啲句。係啊，多啲句。執菜啊，幫你。快手。要啊。啊？乜嘢？好食食到呢？食蕉針咯。好，唔講下你講下你聊咩啊？啊，方面咧落啊？落個啦，嗰陣時嘅落個吧。落啲叫人點啊？其實我樣見到。我問下你，這樣打電話俾你。係啦，呢件咯。菜呢會唔會遲啊？會唔會遲啊？但係執半鐘頭喎。唔係，等幾幾嘅。冇忙誒，點解充電的咧？係啊，呢件好同你冇天能茶嘛嘛。係啊，等炒飯咯。買執錢嘅錢呢，就呢利是哦。祝你講生意興隆啊！啊，身體健康，家庭幸福。